其實我係中三揀科嗰陣先至認定自己係想做護士嘅，入到明愛係好開心，因為嗰陣佢嘅位得60啦，如果報嗰個課程嘅話，咁千幾人入面爭到其中一位，咁就好開心。咁但係因為考 DSE 嗰年就失咗手，爭一分，咁之後我就選擇咗嚟明愛專屬學院度讀。我未讀明愛之前，其實我係做咗7年嘢噶啦。咁喺嗰刻我就覺得我要係讀翻書裝備翻自己。如果唔係，我可能嗰陣40多歲要再出嚟揾工。其實老師對於我嚟講係有好大嘅影響嘅。正如我頭先所講，我一路嘅成績都係平平，好掹車邊咁樣啦。其實老師在旁都會俾到好多鼓勵同埋堅持嘅説話我嘅。而且實習嗰刻，我就覺得團體合作比以前更加重要咯。因為老師佢哋俾好多幫助我哋啦。咁除咗上堂，佢哋嘅筆記啊會做得好好啦，佢哋會做好多次嘅課前準備。我哋嘅老師會好中意分享翻自己嘅經驗啦，喺佢哋度學到唔好放棄啦。咁我就揾我啲老師嚟做一個榜樣。受到老師嘅啟發啦，我喺第二年已經咁就其實都有個心去想教書嘅。咁其實我當時都想翻嚟明愛專上學院度教，咁但係要求都好高㗎。我哋明愛係希望在教學的時候向學生宣揚這種生命教育的價值觀，希望他們他朝有一日去到社會工作做事的時候對社會有一個正面的影響，我們的老師能夠親身示範，可以做到一種我們經常說的薪火相傳，這樣就好了。明愛專上學院的會計系畢業生得到澳洲註冊會計師的資格認可，能夠有效幫助企業在不同範圍提供專業意見。澳洲會計師公會已為工商管理會計學榮譽學士畢業生豁免專業試的部分考卷，豁免科目和本地大學看齊。工商管理榮譽學士的課程，這個也是學院首個學士的學位課程，已經通過香港學術及職業資歷評審局的審核，和獲得香港特區秘書公會的部分資格考試的豁免。I was taken on an excellent tour of the new facilities, and they are absolutely state of the art, incredibly authentic. The students here are going to be well developed. They've got educational resources that are second to none, and will be the envy, I think, of many other schools of nursing. 目標係咁，我讀完呢個課程可以好順利咁樣攞到一個註冊護士嘅牌啦。我覺得自己係揾到一條可以繼續讀書的路，只要有夢想，就算你花多少時間都好，即管去試啦。對於而家考完 DSE 或者將來要考 DSE 的學生，不要覺得考完 DSE 人生就完了。其實明愛專屬學院是一個挺好的途徑，很多科目都是專業的科目，例如配藥啦、護士啦，因為其實人生很長的，他們仲有選擇的機會。